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men。我咧之前咧就成日都去焗汗啦，咁但係咧焗汗啲人咧都會問我啲，其實點解你都可以咧攞住啲汗咧出嚟影相啊，或者係咧點解可以見翻自己啲汗出嚟啦？咁咧我今日咧就拆解俾大家睇，點解我可以攞住啲汗。我之前做呢一個咧焗身嘅時候咧，就會成日都攝隻手埋去啦。而家咧我就可以咧隻手咧係好自如咁樣可以玩電話添啊。咁所以咧變咗咧焗嗰30分鐘咧都唔會覺得好辛苦。另外咧就係啦，呢一個咧就係咧本身咧佢咧就會幫你咧搽晒呢一啲咧佢哋獨家用嘅一啲物料啦，跟住咧就會幫你搽咗成個身體裏邊先至包住個保鮮紙。咁而佢哋嗰個咧就會幫你咧促進呢個新陳代謝啦，同埋咧幫你血氣循環嘅喎。咁所以咧就會容易啲排汗出嚟噶啦。咁佢咧就可以咧伸隻手出嚟咧，咁同時間咧我就可以玩電話啦。咁你個30分鐘嘅時間咧就非常之易過啦。咧就會咧佢會幫你咧就會撳計時啦。咁佢就會好好嘅喎，隔唔知就會隔15分鐘到啦，就會入嚟問你需唔需要水啊。咁到時咧因為咧你出好多汗咧就好缺水咧，就會好驚渴嘅。咁你今日嘅結果係點啦？寶寶你真係要勤力啊！污濁啲啦，咁可能咧因為咧唔夠瞓啦，同埋咧可能咧我呢排食嘢咧就食得即係冇乜節制啦，咁所以咧變咗咧排出嚟嘅汗咧都係咁污濁啊！